爸爸，今日係人日啊，個個都生日啊，你都生日啊，所以一齊慶祝生日，慢慢食啦。一陣間落去幫你斟水，但係好似見到你個水兜唔見咗，唔緊要啦，再揾下啦。係啊，唔緊要，食啦。都講句恭喜說話啦，希望你都好似我哋咁，人人進步，身體健康。好，落去幫你搵水兜，小心啦，知唔知啊？